書盒叔叔又幫大家玩靚貨啦！嚟今日嘅話咧，嚟一個中山咧必經之地嚇，香港朋友一定會嚟到嘅，就我哋嘅永東巴士站啦。點解會必經呢？首先咧，呢度係食景上風嘅落車點嚇，然後咧周邊有好多好嘢食嘅喎。出邊行開呢個補充一條街咧，老老實實啦，真係冇幾間鋪咧係吉嘅啊！落街咧就有煲仔飯，就有燒烤，就有豬肚雞，咩都有啊！仲有好多咖啡店等你嚟一試下呢度每一杯美食究竟好唔好飲。然後我哋而家沿住咧對開嘅呢一條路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紫馬天父啦。咁樣就去到我哋今日要去嘅紫馬天父啊！我哋中山地標開發商做嘅一個頂級嘅，我覺得係頂級嚇，頂級嘅一個住宅區啊。雖然係商業嘅，但係咧個小區嘅保養啦，再到質感啦，再到物業管理啊，你哋最想要中山屋苑嘅一個頂級嘅社區管理，佢呢度都可以俾到你。嚟，我哋而家先去睇下個小區個門口究竟係點樣嘅先。行咗一個紅綠燈位啊，一個紅綠燈位3分鐘啊，然後200米到啦，咁樣就直接可以嚟到我哋嘅馬天府小區門口。出邊咧確確實實咧係雙邊係好齊嘅，而且咧大家最關心嘅一個食嘢啦、飲嘢啦，呢度都係勁多嘅。點解會係勁多咧？因為呢度係全中山 coffee shop 最多嘅地方，然後嘅話咧係細店最多嘅地方。仲有一樣嘢就係有我哋中山我覺得係最大嘅一個咧肉菜市場，就係我哋嘅富涌菜市場，全部你行路都可以到嘅。而且咧我嘅左手邊真係左手邊喎，大概係20米咧就有我哋嘅紫馬嶺公園啦而家咧可以上一個航拍鏡頭俾大家嘅話就係最好啦。咁樣可以等大家咧見到周邊嘅情況。咁沿住呢條路咧，我哋就可以行入到去小區啦，非常之方便，而且咧係好有度假 feel，好似住酒店咁樣喎。嚟，我哋入去睇下紫馬天父咧，相信你都聽得唔少啦，成日咧都話中山嘅名片嗱。感受一下紫馬天父嘅裝修，感受一下紫馬天父嘅格局。呢一套咧係92方做2房一衛。咁而家我哋見到嘅話咧，呢個風格嘅話，整體嚟講，我覺得係好度假 feel 嘅。咁樣一眼會睇晒我哋成個客餐廳，確實係唔大嘅，但係執得好企理。而家咧，我哋嚟睇下中山嘅城市名片究竟係點樣。我哋見到成個紫馬天父，你睇下佢呢一個雙超上蓋個感覺嘅話，其實係好強嘅。當然啦，都係好有香港風嘅嚇，企理，然後咧玻璃幕牆咧非常之足夠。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感覺好乾淨邊個知道咧？呢個商場其實都已經開咗有5-6年嘅啦，但係依然俾你感覺係好新淨嘅。當然啦，好嘢食都好多嚇，所以咧呢度夠度假風，直情咧係拎包入住嘅。客餐廳一體之外嘅話咧，其實佢都有備咗一個細廚房俾你嘅，全部設施設備都係齊嘅嚇。咁樣1、2、3件套嚇，廚房嘅3件套，唔會話算太大，因為咧呢一種管理式嘅公寓嘅話咧，其實佢執得嘅話咧係企理，但我覺得個空間感唔會太大。我哋睇下其他嘅衛生間同埋沖涼房嘅位置。嗱，呢個大眼雞香港朋友應該係最熟悉嘅，因為我見到好多香港朋友咧話佢哋屋企其實都係用呢一種洗衣機嘅嚇。咁樣咧乾濕分離做咗，其實咧唔算係太窄嘅。可能你哋1到2個人住嘅話咧，體驗又好短期度假你復活節啦國慶啦，或者係春節假期嘅話，嚟呢度感受都 OK。呢一個房間咧，業主嘅意思係話暫時係唔配備嘢嘅，咁睇下到時你嘅作用係點樣都有配咗一個衣櫃喺度嘅，空調呢啲都係齊嘅。嗱，衣櫃喺呢度都好貼心、齊平整乾淨我哋再睇下景觀靚嗰間房。唔記得咗同朋友仔講朝向下，呢個係西向嘅，但係個景觀都好 OK。目前嘅話咧，都唔使驚話對面嗰個商超咧會嘈到你因為而家咧嗰個
商場開發商咧嘅意思係話咧，呢度係要再做一個大型嘅招商啊！而家目前咧就係未搞掂咁樣，所以嘅話就唔嘈。咁但係咧豬豬俠咧都唔係話講好唔講差嘅。咁首先咧呢張床咧床褥係舒服嘅，但係咧只係得1.5米㗎咋。如果你係2個人住嘅話咧，可能就要將隔離嗰張床咧再加翻上去先 OK 啦。咁樣嚟呢個90幾方嘅話咧，就一剔過啦。你估下幾錢？同埋我哋而家即刻帶你去睇下下一套。呢套76方1房1廳1衛嘅度假風係咪更加明顯？嗱，你睇下呢個成個裝修嘅話，完完全全係為一個人去設置嘅。點解咧？確確實實冇太多家私嚇，儲物嘅空間都好夠。然後咧，間房咧同埋個廳係冇做咗間斷嘅，咁樣係直情做咗連接，更加似一間酒店俾我嘅感覺嚇。咁當然啦，咁你可以用住幾萬酒店嘅價錢嘅話咧，直情可以租到1個月㗎啦，3000出頭嘅價錢，我覺得咧呢個管理再加呢個配備咧，完完全全係冇問題嘅。當然，如果你自己住咧，可以再將啲家具咧升級一下，因為咧你可能作為一個長期主義嘅嘢咧，你放住響度，以後一樣都可以用得着㗎。個景觀咧非常之靚嚇，有少少西北位，但係咧呢個戶型係真係好通透，因為佢嘅隔斷唔多啊。我哋再睇下個衛生間，會唔會覺得好細先？嗱，呢度衣櫃啦，然後嘅話咧呢啲紅棕色嘅櫃體咧，其實睇身都好有質感嘅。呢啲係開發商幫你哋配好啊，其他啲嘢咧係業主自己配，唔會太細嘅成個衛生間啊。因為咧素素都算係大隻噶啦，咁唔會覺得太細啦。呢啲櫃體係唔係覺得咧好多臨審嘢都可以放入去咧？咁餐台可能要你自己買下。咁配咗一個單爐嘅細廚房嘅，咁你可以炒餸或者係咧可以喺呢度簡單咁樣煮飯都冇問題，但係確確實實我哋紫馬天婦啦、城景上風啦，樓下係好多餐飲店嚇，可以做到300米咧，完完全全將食飯、玩同埋飲嘢呢樣嘢搞掂啊！夜晚想飲2杯呢度都冇問題。呢度仲有一個細嘅陽台洗衫啦、晾衫啦，完完全全搞掂晒。咁如果你覺得紫馬天婦呢個感覺係 OK 嘅，咁歡迎你喺留言區或者係打電話俾我哋豬豬俠 call 我哋睇房，等你啦。